咁我哋係嚟自宣道會清泉堂啦，即係我同埋欣欣都係嚟自同一間教會嘅咁樣樣。咁我哋都喺過去喺2024年嘅時候咧，都有一個9個月嘅到差唔多1年嘅時間喺泰國曼谷嘅地方，咁同埋啱啱講到東北部嘅地方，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宣教嘅體驗啦，咁樣嘅。咁接住落嚟，我哋都會分享下我哋嘅一啲嘅心路歷程嘅。係開咪開唔開到啊？PowerPoint 開得，OK 得，開到吧，係開到睇到，OK 啊，OK，太超。係啦。好，大家聽唔聽到我把聲啊？係咪都 OK 啊？好，感謝。咁咧，即係好多人去泰國咧，都會覺得，唉，即係去旅遊啊，去揼下骨咁樣。咁我哋就係去做宣教工作啦，我想 support 當地嘅宣教士。咁係咪真係咁 chill 咧？咁樣，咁咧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想分享嘅嘢啦。咁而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想分享嘅咧就係其實我哋點解會心動去到呢個地方嘅咧？咁樣，咁我咧就係因着呼召嘅。咁咧，我第一次探索咧，宣教咧係喺我中二嘅時候啦。咁就跟咗學校咧，就去咗泰南嗰度服侍。咁其實當中都有好多好美好嘅經歷嘅。但係嗰陣時咧，一個比較深刻嘅片段，直到而家都好深刻嘅咧，就係知道宣教士2、3年先可以回港述職一次啦。咁我嗰陣時就即係同天父講：哎呀，你千祈唔好呼召我啊！咁樣即係我好擔心，即係要做宣教士啊咁樣。咁但係咧，即係隨着成長啦，而與神關係咧又越嚟越親密咁樣。咁所以即係我知道咧，自己每逢有嗰啲差傳週會咧，其實內心都有感動嘅，只係我就好害怕聽到神嗰個清晰嘅呼召。咁因着真係越嚟越大個啦，咁我都覺得即係呢個感動，其實可能都需要一個答案。咁所以我就鼓起咗勇氣問天父啊，其實天父你咪即係邀請我參與有關差傳啊、宣教嗰啲咧？咁嗰陣時就好清晰啦，有個感動就係係要喺當中去服侍嘅咁樣。係啦，咁就到我分享下我一開始點解有呢個心動嘅原因啦。即係其實咧，因為過去咧，都係誒，除咗喺本地嘅一啲嘅差傳嘅服侍之外咧，其實都有過去都係去過泰國嘅防宣隊一員啦。咁啱啱初次去到工場去探訪宣教士，尤其是嗰次係都係去泰國度探訪晏子咧。咁嗰個經歷咧，就令到就造就咗呢一次去宣教體驗嘅契機啦。因為喺顏子身上面咧，即係我見到，即係喺佢嘅工作上面見到神嘅榮耀啦。咁亦都俾佢嗰份嘅要將福音傳遍嘅心志去到吸引啦。咁呢一份嘅感動咧，就即係 keep 住係一個提醒，即係覺得催促住我，其實即係除咗喺呢一啲嘅短期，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到嘅一啲嘅訪宣嘅體驗之外，其實係咪有多一啲嘅可能性，即係可能更加長少少嘅時間，1年咁樣樣去到工場度服侍，咁即係呢一種係咯。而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即係都覺得即係喺晏子身上面，即係都覺得有種追星嘅感覺啦。係啦，即係可能都其實都好想試下點樣喺前線度咪同晏子嘅同工啦，或者可能同宣教士去同工啦，希望喺佢哋嘅身上面咧都學習到一個嘅屬靈生命嘅引導啦，即係讓佢即係都希望讓佢哋都成為我嘅屬靈嘅導師咁樣樣咯，係。咁咧，我哋帶住好多嘅即係期待啦、期望啦，好想出去啦。但係其實喺即係回應呢一啲期待之前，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掙扎啦。咁而我其中一個掙扎咧，就係因為我好着重同人嘅關係嘅。咁所以咧，當同啲即係朋友仔啊，特別嗰陣時，即係左手邊嗰張相咧，就係我嘅同事啦。其實大家都係相當之後生啦，咁樣。咁我覺得翻工太快樂啦，即係如同翻中學一般咁開心。
咁右邊咧就係即係我喺出邊認識嘅唔同堂會嘅弟兄姊妹啦，即係我覺得啊可以有呢個咁難得嘅機會，有呢個相交嘅時間，即係彼此生命有個團契，我覺得真係好難得。但係去到泰國就會少好多啦咁樣。咁而另外一個咁當然就係我嘅父母啦，因為即係由細到大都未試過離開屋企一年嘅咁樣，咁而即係去到嗰邊就係比較多起居飲食都要去自己照顧自己更多啊咁樣，咁啊同埋即係見爸爸媽媽嘅時間又少咗啊，咁呢個都係我比較難，即係我覺得係最難去放低嘅嘢嚟嘅。嗯，而到我咧，即係喺個掙扎方面咧，其實尤其是係家人嘅諗法啦。因為其實咧，我都即係可能，即使可能由細到大喺教會度成長啦，但係都覺得啊，會即係覺得好似好難去同屋企人去開口講呢一份誒嘅諗法，或者呢去分享呢一關於差傳嘅部分啦，即係好驚會唔會遭到一啲嘅反對啊！即係即使可能屋企人都係有返教會咁，但係其實係咪佢哋會唔會即係都好難去明白或者了解我有呢個咁嘅決定？咁但係即係而且即係可能喺當中入邊，其實可能即使我未開口，我個腦入邊其實有好多嘅誒，就會好多嘅假設啊，佢哋究竟係會點樣樣去應對，而令到我好緊張去同佢哋分享呢一樣嘢。但係感恩啦，即係當我講咗出嚟之後咧，咁屋企人咧其實都反而都係好支持啦，甚至去推我一把，令到我去參與呢一個Dream Tracer，即係我哋嗰個計劃就叫 Dream Tracer 啦，就成為佢哋當中嘅一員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喺出發之前，其實都係已經踏入咗職場嘅幾年啦，咁樣樣。咁其實咧，而亦都係出發前一年咧，其實我就啱啱換工作啦。咁係啦，啱啱轉工，其實要同老細去講，即係喺啱啱先一年到咁樣樣，老細又未知，即係未必話好熟悉我嘅工作嘅能力。咁快就要同老細講話，可能會唔會有一啲嘅安排，可能停薪留職啊咁樣樣，其實都有壓力。萬一唔得咁樣樣，咁又點樣樣咧？咁但係好感恩啦，即係神都讓我喺老闆面前蒙恩啦。咁佢都好好咁樣樣為我安排。咁翻即使可以係啦，咁就亦可以 take 一個 gap 咁樣樣，之後就完咗呢一個嘅體驗之後，就可以翻去職場啦。咁而另外就係即係因為我係喺香港嘅時候就係做土木工程師嘅咁樣樣，咁嗰陣時咧都係未考牌啦，咁其實都即係呢一個都覺得係當考牌都會成為我另外一個嘅可能對於我嚟講都可能係一個保險線啦。咁即就會覺得啊，可能我出發之前考到牌，咁翻到香港都唔怕冇工做啦。咁然而咧喺工場嘅時候咧，反而就收到呢一個唔合格嘅成績喎。一開始其實我都會覺得好自責啦，即係點解會冇好好咁樣去準備，或者更加早去準備啦。咁但係反而喺呢一段嘅經歷咧，令我覺得好感恩，即係我唔係喺香港呢個環境去到收到呢個成績啦。咁因為係啦，咁亦都係即係除咗係少咗嗰一份同同事比較嘅心，亦都係更加讓我去專注喺工場上面嘅服侍啦。係咁，然之後咧就係當我哋嚟到呢一個泰國嘅工場咧，其實我哋有啲咩嘅難忘或者一啲咩嘅學習咧，其實當中都有好唔少嘅經歷啦，即係好似呢幾張相咁樣樣啦。咁其實就係一啲我喺香港係冇參與過一啲嘅服侍嚟嘅，尤其是可能喺見到左上面嘅嗰張相咧，就係我哋去探訪一個喺泰國犯咗事嘅一個嘅年青人啦，咁樣係香港人嚟嘅。咁我哋每一次咧，其實都係要特登去揸2個鐘頭嘅車啦，就為咗見佢短短20分鐘咁樣。係啦，如果唔係出自神嘅愛啦，其實我哋好難去持之以恆啦。咁更何況其實呢個嘅個案已經係硬指喺過去2年幾嘅一路嘅咁樣樣嘅陪伴，呢一個生命係即係咯，由一開始即係冇即係好腼腆咁樣樣啊，大家都唔講嘢，但係而家即係當我哋離開嘅時候，其實即使嗰個嘅要夠鐘放低個電話，其實即係我哋都好難，即係我哋都好唔捨得咯。咁
亦都我哋喺呢一個嘅生命入邊，呢個嘅見證入邊咧，我哋見到即係神點樣樣喺即係困境入邊，即係扭轉嗰個嘅生命，即係啦。咁我哋即使可能我哋唔係能，即係我哋係嚟實習咁樣樣啦，即係咯，為可以做嘅嘢其實真係唔多，但係就係透過呢一啲嘅聆聽陪伴，同埋喺當中去分享我哋嘅見證，我哋自己嘅信仰嘅時候咧。即係都係一個嘅功課同埋學習咯。咁正如即係喺弟兄之間嘅分享，其實佢都有講到就係話啊，佢喺泰國呢一個嘅監倉入邊，其實係冇係只不過係局限咗佢嘅自由，佢係得懲罰嘅啫，其實冇一個任何嘅教導喺入邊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就去為佢去張羅啦，即係去之前亞子又有即係透過一啲嘅機構咁樣樣去送聖經入去啦。咁我哋都為佢爭取到，可能喺入邊度拎到一本嘅每日靈糧咁樣樣，能夠即係讓神嘅話語喺佢喺監獄入邊嘅陪伴同埋力量咯。咁另外，即係我哋都透過基金會同埋短宣隊嘅服侍，我哋都有接觸一班誒誒大學生啦，同埋村民啦咁樣樣。咁透過我哋去不斷嘅探訪啦，每次放宣隊嘅探訪或者同埋我哋之後都會辦一啲唔同嘅桌遊同埋讀書會咧，其實我哋建立咗好多嘅關係喺入邊。咁喺組員之間，即係讀書會或者桌遊小組嘅組員之間，佢哋嘅分享，即係其實都好多好真實嘅地方去反映翻，即係其實即使佢哋係學生，但係佢哋都有好多生活上面嘅艱難。我哋都為住佢哋嘅生命或者佢哋嘅誒難題，我哋一齊去到禱告，即係讓佢去得着嗰一份嘅力量去面對咯。咁而喺村民方面啦，即係見到晏子其實佢不嬲一直或者基金會嘅導向基金會同埋晏子其實晏子嘅福音嘅對象或者佢有所承擔嘅對象，其實係一班嘅牧民啦。咁自從 Covid 開始一路以嚟咧，其實晏子都去關心呢一啲嘅被忽略嘅一群啦，即使係啦，尤其是係一啲嘅殘障咁樣樣，咁佢哋可能都係一啲穆斯林嘅背景啦，咁係啦，咁一路係支援啦，榜宣隊牧者去探望啦，咁而我哋亦都有幸咁樣樣喺呢一個嘅時間入邊去到見到呢一位嘅牧民去到決志，即係亦都透過佢嘅生命去接觸更加多嘅牧民咯，即係啦，佢嘅屋企人啊，甚至係其他嘅人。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我哋喺呢一段時間入邊，我哋能夠成為嗰一個嘅見證人，去見證住福音嘅嗰一份嘅大能咯。係啊，所以好感恩就係晏子以往即係一直聯絡嘅人或者事工咧，我哋去到就可以接住去同晏子去同工啦，同埋都去同神同工啦咁樣。咁而呢張相咧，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好真實體驗到屬靈爭戰，同埋咧彼此相愛。咁首先咧講咗屬靈爭戰先。就係咧，我發現咧，每逢短宣隊嚟之前啦，或者我哋喺10月舉行嘅嗰個青宣大會之前咧，總係會有一兩個隊員咧，就真係會病嘅喎，咁樣。咁而喺青宣大會之前咧，我哋團隊內部都即係出現咗一啲即係人事關係上嘅唔開心嘅事啦，咁樣。咁我就體會啊，即係平日講即係要穿全副軍裝啊，原來去到工場即係會直情望到就係啊，我隔離嗰個就瞓喺度生病啦，即係一個咁真實嘅呈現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喺個工場度就教識咗我啊，其實要點樣去不斷警醒禱告啦，唔係淨係我一個祈禱，係大家要一齊為個團隊祈禱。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彼此相愛，咁就係好真實，即係當有啲隊員生病嘅時候，咁嗰啲仍然健康嘅隊員就要去照顧患病嘅隊員，即係可能我哋就會一齊煮飯啊咁樣。
咁而同時之間，即係我哋嘅恩賜啊、能力、才幹都各有不同啦，咁樣。咁有時去到有啲位置咧，望到有啲人，哎呀，即係點解俾咗咁多次機會都係咁唔爭氣、咁唔努力㗎？咁樣即係都會有好多好氣餒嘅時候。但係咧，望到晏子佢嗰個即係唔放棄牧養啦，即係教完一次再教，教完一次再教，佢嗰個內心咧都激勵我。其實真係成日講主內一家人咧，就係嗰種啊，大家好唔同，望到對方好唔可愛嘅地方，但係仍然嘗試去接納包容咁樣咯。所以呢個即係我覺得大家都係香港人啊，原來我都會有呢啲體會喎。咁即係啊，如果未來再同唔同其他國家嘅人一齊相處，其實又會係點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能夠同即係 Dream Chaser 一齊去同行，去認識到呢一份咧係好寶貴。咁而另外，即係都係透過一啲嘅唔同嘅福音嘅事工啦，我哋都去彼此去學習，即係唔單止係我哋喺上堂度咧學泰文啦，其實喺泰文一啲課本嘅當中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哦，更加了解更加多關於泰國或者泰國人嘅文化啦，即係例如可能啊點解佢哋會覺得佛教咁重要啊，即係原來其實同佢哋嘅身份認同係連上關係嘅喎。咁而亦都喺透過我哋一啲嘅團契入邊啦，去知己知彼啦，去認識其他嘅宗教啦，即係伊斯蘭教咁樣樣啦，即係令我哋咧去認識更加多呢一啲嘅福音嘅群體。咁而除此之外，我哋就去實踐啦，去踐行我哋喺當中入邊所學噶啦。我哋真係去走入去大學呢個校園啦，不但係接觸一般或者其實係一般嘅大學生咁樣樣啦。咁喺當中入邊，我哋都有去行區祈禱啊，即係見到嘅相咧，其實就係我哋去點樣去透過一啲嘅問卷啊，或者各樣嘅方式去接觸去。打開呢啲嘅話匣子，能夠真係同佢哋有一啲嘅福音嘅上面嘅對談啊，咁樣樣，讓佢哋去了解或者認識福音究竟係點樣樣。咁啱啱都講到啦，即係晏子都係我哋嘅屬靈導師啦，即係見到佢哋即係同佢同行嘅日子入邊咧，我哋見到即係好多即係宣教士，即係唔係一個單單嘅一個工作，而係一個嘅身份咯。即係喺點樣樣去喺高山低谷入邊去繼續去持守嗰個禱告，點樣樣喺嗰個嘅壓力入邊去尋求神嘅心意，即係佢哋都即係宣教士都係即係帶領我哋去尋索嗰份嘅召命咯，係啦。咁而我哋都好感恩，亦都有好多嚟自香港，即係當知道我哋有呢一個嘅誒 Dream Tracer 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咧，佢哋都好踴躍咁樣樣嚟到工場去到支援。即係好似見到我哋右下角啦，陳秀賢牧師咁樣樣，咁佢都去專登去同我哋一齊去出隊，即係喺佢哋身上面，即係我哋繼續去學習點樣去好驚嘆，即係點樣可以講福音就好似就好似呼吸咁自然咯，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啲都係我哋喺當中入邊嘅學習啦，同埋一啲嘅突破咯。咁咧，最後都好想分享，我哋去到東北部嘅時候，都可以即係好開心跟到阿 Anson 去學習啦。就係點樣去即係化廢為寶啊！即係將一個好簡單嘅物品，但係我哋都可以融入福音嘅元素。咁咧，左手邊嗰張圖咧就可以見到係即係醫療短宣隊嚟到啦。咁就係幫啲居民咧去即係做下啲基本嘅醫療檢查啦。咁而咧，我哋三個女仔竟然被差派咗做代禱隊喎。咁咧，其實我哋嘅語言都好有限制啦，但係即係因着神嘅恩典啦，我哋又咁啱真係學過唔識福音點樣講喎，咁我哋就好簡單着墨地去講一啲重點，而真係感謝主咧，就係當中係有人信主嘅，所以係見到即係喺嗰個福音嘅地方自己好有限制嘅時候，但係神嘅恩典點樣充充足足地充滿我哋。